こんにちは，是巴拉佢哋是。我都有一段日子咧就冇拍片啦，因為我都好忙嘅。咁搬完屋之後咧，咁上5月嗰陣咧，我又翻咗香港咧，就學咗個烘焙班啊。咁啊，學整菠蘿包啊、雞尾包同埋蛋撻啦。啱啱咧就翻咗去，差唔多成個幾月嘅。咁我都係翻嚟咧，都係大概3個禮拜到嘅啫嚇。咁我都好掛住大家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喺呢個7月裏面咧，我點都要教大家煮一個餸先諗住。好咁而家日本就7月啦，咁基本上咧日本咧6月同7月咧都係雨季嚟嘅。咁佢哋都雨季咧有一個講法嘅，佢哋就叫梅雨嚇，梅雨你睇到個熒光幕叫梅雨。咁梅雨咧個日文咧就叫梅雨嚇。咁真係6月7月咧真係好多雨水嘅。上個月真係咧好天嘅日子真係冇乜幾多日嘅啫嚇。咁6月7月都係落雨嘅天氣比較多啦。咁但係咧都有花睇嘅喎。咁喺6月嚟講咧，我哋有一個叫紫陽花，紫陽花咧就係一個落雨季節嘅花嚟嘅。咁雨水越多咧，佢開得越燦爛嘅。咁啱咧6月嗰陣咧我個細佬咧就由香港嚟咗日本玩啦。咁咧我就帶咗佢去靜岡縣嘅下田公園度賞呢一個紫陽花嘅。咁你見到熒光幕咧，真係好靚噶。佢咧每年咧都係大約開2個禮拜到啦，好盛況嘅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咧即係下一次嚟日本咁啱係6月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大家有時間去下呢個下田公園嘅睇下欣賞下呢個紫陽花，真係非常之靚噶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要介紹俾大家咧係一個咩餸菜咧？就係親即係親子飯啦，我相信大家嚟日本旅行嘅時候咧，都可能食過呢個親子飯嘅。咁呢個親子飯咧，喺家庭裏面咧，日本人咧都時時都會煮嘅，一啲都唔難嘅。咁同埋關於材料方面咧，我覺得香港都買到咯，咁所以唔難嘅嚇。好啦，咁我想介紹一個材料先嚇。咁個材料因為親子飯咧，我哋會有啲雞啦。咁呢個咧我就用雞扒嘅。咁你哋買1塊雞扒，我今日咧就係2人份嘅。咁你哋咧大約咧就買1塊雞扒到就啱做到2碗嘅親子飯噶啦嚇。咁親子飯咧就當然啦會有雞蛋啦，因為係親子啊嘛，咁我哋有4隻雞蛋，2碗嘅親子丼，2碗嘅親子飯就係4隻雞蛋啦嚇。咁我哋有啲葱段嘅，正式親子丼嘅話咧，佢唔係用葱段嘅。佢係用一隻叫做蜜汁巴，3塊葉嘅，好似啲葱咁樣，但係佢有3塊葉，叫蜜汁巴。喺熒光幕大家可以見到，但係我咧就驚大家咧喺香港買唔到蜜汁巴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咗葱段嚟代替嘅嚇。我覺得個效果唔會差好遠咯，當然啦，如果你哋買到蜜汁巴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試去用蜜汁巴嘅，因為蜜汁巴咧佢有一個獨咕獨咕嘅口味嘅，即係有一個幾特別嘅香味喺度嘅，同我哋嘅芫茜又有啲唔同嘅嚇。咁如果你買唔到唔緊要，我覺得用葱段咧都 OK 嘅嚇。咁跟住我哋有洋葱啦，如果洋葱嘅話咧，你係大個嘅話咧，用1半得啦。我今日個洋葱比較細，所以我就用咗1個啦。咁我哋有砂糖啦，有味淋啦，有豉油，有啲水，同埋有啲堅魚粉啦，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要做一個 stashioly， 即係做一個準備啦。stashioly 即係話咁我哋有雞扒嘅話咧，雞肉咧我哋叫做 toriniku， 日文叫 toriniku。咁咧我就已經將佢切好晒一塊塊，大約1寸到啦，大約。咁我切好晒㗎啦，已經咁咧就葱段我都切好晒啦。咁啊跟住咧個洋葱咧我哋就要薄薄地咁切佢咯喎。咁我哋分開兩邊之後咧，咁啊薄薄地咁切咗佢啦咁我哋就切咗啲薄薄地咁就切咗啲洋葱佢咯。好啦，咁咧要切嘅嘢咧都搞掂晒㗎啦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切好晒啲嘢之後咧，咁我哋首先咧就要校咗個汁佢先咁今日我哋係2人份嘅。咁首先咧，大家攞一個杯或者碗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呢個堅魚粉放咗落去啦，咁然後將啲砂糖都放晒落去，放晒落去。
咁呢個味淋啦，嚇，咁呢個豉油啦，嗱，同埋呢個4分3杯嘅清水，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要攪勻佢喎。咁咧呢度就係2人份嘅，咁啊搞到佢會好勻啦要。好，咁我哋等佢啲糖溶一溶先嚇。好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要準備一個細鍋仔。其實咧佢哋咧嗰個親子飯咧個親咧，佢哋有一個專用嘅 pan 嘅。嚇！你大家喺個幕可以見到，咁但係我覺得咧都唔需要特別去買嗰個專用嘅 pan 嘅，嗰個親子飯嘅 pan 嘅，咁嗰個鑊仔嘅。咁你如果屋企咧有啲咁細個鑊咧，我覺得都可以代用到㗎啦，我覺得嚇。咁我今日咧就用呢一個普通嘅細鑊仔嚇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咧就要倒一半，因為我哋今日做2個飯，一次嘅細鑊仔咧只係做1碗飯，一個親子飯嘅啫嚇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要倒一半落去咯，約落啦嚇，唔使話咁準嘅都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倒呢個汁落去嘅時候咧，唔好着火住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咧你嗰個已經着咗火，咁你嗰啲嗰個塔咧咧，我哋嗰個汁叫塔咧。咁個塔咧咧，如果係滾咗嘅時候落雞嘅話咧，變咗咧佢會即刻咧會即係將嗰個肉面咧就整熟咗咧，就啲味咧就冇咁易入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落鑊嘅時候咧係全部係凍嘅嚇。咁我覺得係仲方便咧，如果係凍嘅，大家比較好做啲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就要落一半咯喎。咁呢個汁咧，我哋就要落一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咗一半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咧。我哋咧就要落一半嘅洋葱，因為呢度係2人份噶嘛，咁我哋就鋪一半嘅洋葱落去啦。嚇，我哋鋪一半嘅洋葱落去。好啦，咁呢一半咧就留翻一陣間再煮第2碗嘅時候啦。咁一樣啦。與此同時，我哋個雞我哋都係落一半嘅。雞，我哋分開兩邊啦。嚇，係啦，分開兩邊嚇。嗱，我今日就用咗雞髀肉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即係清淡啲嘅話，用雞胸肉都 OK 嘅。但係我覺得咧雞髀肉就好食啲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啲肉咧就鋪落去呢一個洋葱上邊啦。係啦，咁啊將佢攤開佢啦嚇，攤開佢。好啦喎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開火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中火得㗎啦，嚇中火慢慢等佢滾起佢，就唔好冚蓋，我覺得嚇，因為冚蓋嘅時候咧，佢嗰啲個火度咧會太高嘅話咧，嗰個雞肉咧會比較韌啲嘅嚇，咁所以咧唔需要冚蓋，我哋滾咗先冚蓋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等佢滾咯喎嚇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啲就滾咗上嚟咯喎，咁咧我哋就轉一轉嗰啲雞肉啦嚇，咁啊滾咗上嚟之後咧，好，咁我哋就要轉呢一個細火啦嚇，咁我哋開始轉細火，轉咗細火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，冚蓋之後咧，就煮佢5分鐘，呢個係慢火煮5分鐘，好。煮緊佢嘅時候，5分鐘煮緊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個蛋，咁咧就一碗飯咧就2隻雞蛋嘅，咁我就打咗2隻雞蛋之後咧，我哋就打勻佢先啦，嚇，打勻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準備個飯咯喎，咁我哋攞一個東杯呢啲嘅碗咧，就日文叫東杯，攞一個闊面啲嘅碗得㗎啦，咁咧我哋就要畢啲飯落去啦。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，咁我哋就準備好碗飯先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又差唔多噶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煮咗5分鐘噶啦，咁啲雞肉咧都應該熟噶啦，因為我切得唔係好大粒啦，咁咧就開始大約係咁啦，啲雞肉咧都熟噶啦，咁同埋嗰啲玉ねぎ即係嗰個洋葱咧都開始軟身噶啦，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。我哋頭先準備咗啲飯啊嘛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啲蛋倒落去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慢火得㗎啦嚇，唔使太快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唔好倒晒，倒2/3，係啦，倒2/3。你用個量杯倒咧，我覺得比較方便啲嘅。咁啊剩咗1/3。咁然後咧呢度一陣間先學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又要冚蓋咯。冚咗再蓋之後咧就1分鐘。好，咁我哋等1分鐘嚇。咧就過咗1分鐘咯，打開個蓋睇下點先。哇嗱，已經好靚噶啦，已經嗰啲蛋咧已經有啲凝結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再將剩餘嗰個蛋咧，再倒埋落去咯喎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唔想一次過倒晒落去咧，因為我想最尾上我哋不落個飯桌面嘅時候咧，我希望佢仲有少少有個拖羅嘅感覺嚇。拖羅即係咧有少少係好滑蛋嘅感覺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跟住咧就要做揼埋啲葱落去咯，一半啦。好，咁咧就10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 ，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上碗㗎啦。好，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啦，有少少凝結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咧，仲有一啲拖羅嘅感覺咧，仲有少少咧未熟嘅感覺。但係咧，佢因為咧有啲餘溫嘅，所以咧唔需要太熟嘅。因為其實熟得就係唔好食㗎。咁咧，我哋就要放落呢一個碗度啦。嗱，咁如果你用個細鑊咧，我覺得就方便咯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咪嗱？見到咧嗰啲蛋咧未熟晒咧，係靚好多，同埋好食好多嘅。如果咧你再煮多10秒、20秒咧，佢咧熟晒就唔好食噶啦。咁我哋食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加少少呢個七味粉，就更加滋味嘅。咁我希望咧大家試下呢一個親子飯啦，真係非常之好食噶嚇。咁我而家都諗緊下個禮拜教大家啲咩新菜式嘅嚇。咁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我，支持下我。好，我多謝大家，sayonara啦。